天下手握出平洲，但好多朋友同我講咧，佢一到平洲市場咧就頭痛啦。睇啱嘅都係高不可及嘅收藏級，要麼咧就質地好粗糙嘅。咁點樣先揀得一條咧？價錢又唔貴，又帶得出去，又襯得起自己氣質同品質嘅入門款手鐲呢？關鍵就要睇3點。第一個就係襟提，總水要夠先帶得出嗰種好溫潤嘅珠寶感。第二就係完美，就係要佢無紋無裂。第三咧就要有特點，哪怕係一木飄花或者一啲底飾底裝乾淨，呢啲咧都係每一條手鐲嘅特點。而家我台面嘅呢一批咧，都係中大萬同埋10萬左右價位嘅。我哋要將總水同埋完美度放喺第一位。我首推嘅一啲咧就白月光或者有一啲情底嘅，譬如呢一條啦，成條其實係白月光，冇咩顏色，佢又只係一啲啲嘅飄綠，跟住起熒光感。平水嘅手鐲咧就好似雨後嘅湖水咁清澈均勻，總露玉細。呢啲咁淡雅嘅顏色咧，就可以將你啲皮膚襯得好乾淨，係一種唔真唔搶嘅高級感。仲有啲朋友咧，佢中意啲顏色更加深水一啲嘅，好似呢一種咁嘅款式，佢達唔到正陽綠，但係佢總水好老，好有味道。仲有朋友咧，好奢迷白底青，10萬左右嘅白底青咧，底裝好乾淨，佢顏色咧比較陽滑。如果係中大萬咧，顏色咧就會稍順一啲，底裝粗一啲。好多朋友戴翡翠就係為呢抹綠色而嚟嘅。作為日日戴嘅品質入門款，嗰種咧溫潤嘅光澤同埋珠寶感咧，就係我哋追求嘅。我一直覺得翡翠最美嘅歸宿，唔係將佢鎖喺保險櫃，而係同你肌膚相親，見證你嘅從容同埋歡喜。大概呢個就係人肉護養嘅真諦。如果你都喺度揀緊一條咧，日日陪住你嘅品質入門手鐲，不妨嚟錢錢呢度多啲試試。關注錢錢，請翡翠唔踩坑。